喂，我999係埋，我而家坐緊架23號 M 嘅巴士，你先嘈啊你！我冇錢，我大把錢攞到你啊！你先嘈啊你！呢架係巴士更加重要嘅，我做咩同我嘈啊？你又開大門口，冇問題。我話我直情報添啊！我冇錢，我大把錢攞到你啊！你請個司機揸部車開4度門俾佢得啦。我話開3度嘅巴士，冇規定開雙門嘅，除非輪你傷殘，你係咪傷殘？我唔係傷殘，睇住啦，做咗手術添嘛，唔係傷殘。行出輪路唔係先開慢，你開雙門嘅。你都送到我揸車。我送你去揸車，你自己唔開門俾我啫嘛，有乜理由你唔開門㗎？開門你飄入嚟㗎啦！好彩有勁嘅。喂，我係999係埋，我而家坐緊架23號 M 嘅巴士，呢個編號咧就係8K6786。佢咧就我上巴士，佢淨係開單門，我叫開另一道門，佢唔肯開，唔肯開。我問你嘅，我有咩可能？係你講啦。開咗，佢唔肯開，佢未停低，佢喺度開緊。